首先我哋個餐廳仔咧就最常問嘅，就話如果我哋係今屆嘅香港文憑試嘅考生，咁我哋即係你講到內地書咁正咁開心，我都想喎。咁究竟有啲咩途徑？我要點樣先知道唔同大學嘅資訊，同埋即係成個流程時間表大概係點？即係各位當初申請喺內地讀書嘅時候嗰個經歷係點樣咧？自己去用了一年的時間讀了一個考試，叫做港澳台聯招考試。咁佢透過呢個考試，一定達到一定的學分就去排我的 choices 去揀學校嘅。咁呢一個考試咧，其實到而家 DSE 嘅同學仔都適用。以前當然我冇免試招生啦。咁如果關於 DSE 同學仔拎住文憑試嘅分數咧，當然而家係有一種免試招生嘅環節嘅。其實內地好多個學校已經有呢一個免試招生噶啦。不過咧有少少唔同嘅咧，就係同我當年咧，我讀 A level 嘅時候咧，我透過港澳台聯招呢個考試，即係一個簡單版嘅內地高考，全中文嘅，只有文科同埋理科。咁文科咧就會讀中英數啦。不過數學咧就係 A math 嚟嘅，所以數學渣啲，好似我呢啲咧就要自己加把勁啦。文科亦都會讀埋geography 啦，同埋 history Chinese history。跟住如果係理科嘅話咧，就會都係讀中英數，然之後讀呢個 free cam 或者 free by， 即係好似係兩個咁樣咯，搭住。咁然之後透過呢個成績咧，就可以揀嘅內地大學嘅科咧，就會比免試多元化啲嘅，因為港澳台聯招咧已經沿用咗好耐噶啦呢一個考試。咁只要你花時間去準備呢一個考試嘅話咧，其實香港係有一啲機構嗱，我就唔賣廣告啦，不過你哋自己上網 search 到咧，去內地升學咧讀港澳台聯招考試咧，其實係有香港唔少機構你可以去 take 呢個 course， 然之後去考呢個試嘅。咁咧，如果係 DSE 想免試嘅話咧，其實最基本好似係3322啊，係咪啊？係3322啊，係3322。咁但係呢個真係好基本嘅啫喎。如果你係 aim for 呢個北大清華嘅話咧，或者其他比較再 top 啲嘅大學嘅話咧，我自己個人嘅建議啦，其實我覺得考個港澳台聯招係OK 嘅，因為港澳台聯招咧，一嚟佢歷史悠久啲啦，二嚟同內地各個大學咧已經一早建立咗有個聯繫啊，所以咧你揀嘅學科咧係會多元化啲嘅。而免試招生係因為而家變咗 DSE 制啦，咁我哋嘅政府咧亦都同內地各個高校咧就有一個 connection， 就話你用你香港個 DSE 嘅成績啦，就apply 內地嘅大學，但係因為始終個時間大家交流嗰個時間咧合作嘅時間比較短啊，咁內地嘅大學咧都需要睇下究竟會唔會 DSE 嘅學生未必適應啊，未必讀得上嘅，即係都想睇下佢哋會唔會習慣，會唔會適應嘅。咁所以咧DSE 嘅同學仔有兩個途徑，一咧就係讀港澳台聯招嘅考試，即係簡單版嘅內地高考啦，但係真係要讀過，真係要自己準備個考試嘅喎。第二就係免試招生，但係3322咧係一個極基本嘅門檻，你要去一個好啲嘅大學嘅話咧，其實係要個分數要更加高嘅。咁當然我都明白，要準備一個考試係一個痛苦快打快樂嘅過程嚟嘅。咁咧，除咗我頭先講嘅真係要自己考試之外咧，其實中山大學都有自己單招嘅，即係你自己考試考入去嘅。咁亦都有每一年有暨南華僑大學嗱，暨南大學同埋華僑大學嘅雙招，就係兩校聯招，就係你考完之後。考完佢嗰個試咧，其實佢係仲簡單過港澳台聯招嘅。咁考完之後就其實多香港學生入去讀，其實簡單嘅。但係至於讀嗰個科目咧，就你自己去衡量一下你嘅興趣啦。咁呢啲就容易啲翻香港啦，因為喺深圳啊嗰啲係啦，翻北京就我就成日都假期都唔翻嘅，我會出咗去玩嘅。係啦，咁至於北大清華咧，如果大家有志去呢啲 top 嘅大學咧，傳統嘅。老牌大學啦，咁咧其實佢哋都有叫唔叫單招咧？其實係如果你有校長嘅推薦信咧，係比較容易入到嘅，係啦，冇錯。同埋我可以提一提啦，就係其實你除咗報嗰個聯招試之外啦，咁你都可以同時報呢個中山大學嘅考試同埋華暨南華僑嘅嗰個雙聯招嘅，係 at the same time 嘅，你哋考嘅科目其實差唔多咯。咁所以其實有啲人會想買個保險就我考聯招，我驚我考得唔好喎，畢竟我準備時間咁短，咁我就會同時報埋嗰個雙招同埋中山大學嗰個單招咯。咁我嗰時候都係咁做嘅，其實三間都有收我嘅，但係到最尾我就揀最遠嘅城市去讀書咯，咁可以自由啲啊嘛。咁另外咧就係都可以提翻嘅，一般咧其實嗰個係你可以大概年底就已經開始報讀一啲相關的課程去幫你考試啦，大概可能
咁大概咧就會三月份正式報名啦，四月份就會確定你要揀邊間學校，跟住五月份、六月份考試啦，然之後你其實七月份就知道個結果啦。係啦，咁今年咧就有127間嘅大學咧參加 DSE 嘅招生嘅，其實每一年咧嗰啲放出嚟俾大家揀嘅學科都越嚟越多。其實今年嘅教育局舉辦嘅內地高等教育展咧，就喺12月5日至6日咧，就會去進行的啦。今年應該疫情情況是否應該轉做網上？係啦，咁到時大家同學仔可以留意翻啦。咁啊，解答即係親身解答家長的提問。當時讀書啊、做嘢啊、翻嚟啊，或者可能住宿啊等等各種各樣嘅小細節咧，都可以喺個 booth 嗰度揾到。不過今年疫情啦，咁啊，我哋都希望可以喺網上面見到大家嘅。有些參加者就是我們的講座的同學啦，就問其實在內地發展呢最大的挑戰呢覺得是什麼。因為我們平時都說內地的發展機遇是很多，但都不要忘記內地人都很多，所以競爭都好像很大喎。其實如果作為一個香港人想內地發展，其實個挑戰性會在哪裡，大家怎樣應對呢？請緊講講。可以啊，我咧覺得喺我做咁多 internship 啦，同埋揾工嘅過程中咧，我發現佢哋對嗰個學歷嘅門檻咧都幾高要求。佢哋可能簡歷咧，其實係真係可能首先分大學嘅等級，然之後再分你究竟有冇學士學位或者你有冇碩士學位去睇咯。咁但係我哋香港學生唔係嘅，我哋嗰當時候咧，除咗成績之外啦，我哋仲好注重一個叫做 OLE， 叫 Other Learning Experiences 嘅。咁我當時我嘅 Other Learning Experiences 咧係寫六七版紙。正常得個三頁紙，但我有六七版紙。但 even 咁豐富嘅 OLE 咧，都唔可以滿足到內地嘅條件，因為佢一定要有翻個學術成就。咁所以其實我大學咧，校內校外實習工作嘅profile 已經叫做都相比正常嚟講都好唔正常噶啦，咁就天花龍鳳嘅，都乜都做下嘅。咁但係咧，我唯獨是就冇學術成就啦。咁所以當年咧，我就係發奮圖強啦，係大概可能每一日六點幾起身，七點到自習室學到夜晚十點鐘咁樣咧，去追翻我大學三年嘅成績咯。咁我嗰年其實係 GPA 爆曬嘅，我係攞埋港澳台嘅獎學金咯。咁但係一多咗一個咁樣嘅 title 咧，我就發現我揾工嗰條路又更加寬敞咗，同埋好多國企啊、大企啊都見到你呢種成就咧，佢就會好 buy 你咯。咁所以大家玩埋玩之餘啦，你都真係要擺翻一啖心機去你個學習學業成績嗰度咯，係啦。咁我可以俾個 tips 大家嘅，因為你明白到啦，其實我哋有個優厚嘅待遇啦，咁我哋嘅分數其實係真係爭同年齡嘅內地生一節㗎，人哋嘅嗰個知識庫係好豐厚啦，一定係多過我哋嘅。咁但係我哋一啲都唔自卑，唔緊要，我哋可以努力。我嘅方法咧就係我物色班入邊最好嘅學霸，就日日黐住佢，咁自己 jump notes jump 唔切就睇人哋嘅 notes 啦，咁就同佢哋多啲交流啦。你喺訓練你普通話，擴展你朋友圈子同埋社交圈子嘅同時咧，你會發現佢哋嘅談吐啦、知識背景啦，都會俾到好多啟發你。咁你跟住佢哋嘅學習模式學習，你就會明白到點解佢哋可以咁 tense 嘅環境入邊考咁高嘅分數咯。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唔錯嘅建議，一定要黐住啲學霸玩咯。係啊。我覺得會唔會話唔受認受咧？我覺得係絕對係睇你個人喺你大學修嗰四年嘅修為嘅。讀書歸讀書啦，咁當然讀書嘅 GPA 成績都緊要嘅。你學基本嘅一啲好 solid 嘅知識，但係你嘅 soft skills 咧，尤其是我嗰行做傳媒啊、做公關咧，係不能夠缺少嘅。我可以分享翻我當年啱啱入去 year one 嘅時候咧，港澳台生基本上係全班包尾嗰扎人嚟嘅，咁我覺得好 frustrated， 好打擊嘅。但係我個班主任同我講話啊，小林，你而家上嚟大學咧，唔係淨係求分數噶啦，我哋學校咧著重嘅係實踐能力、實踐能力，所以我哋應該即係除咗讀書該讀書啦，咁同時我哋嘅 soft skill 出去同人交際啦，以及識唔識個社會而家個市場需要嘅人才係啲乜嘢，而你自己有冇具備呢一啲條件咧，係更加重要嘅。因為而家好多香港嘅公司咧都會北望神州啦，會想喺大灣區度發展。而我現時呢個公司為例啦，我哋係做生物科技嘅，我哋係即係用一啲最嶄新嘅 DNA 技術咧去 test 去 check 一啲現時人入邊有冇即時有冇癌症喺體內嘅，其實呢一個非常之高端嘅科技嚟嘅。咁佢哋揀嘅人才咧，都係需要係 dynamic 啲嘅背景，唔係淨係香港 local， 由細到大香港 local 嗰啲，而係需要有既有國外嘅一啲背景嘅人啦，又或者有國內嘅
的讀書或者工作經驗的人，其實我覺得最重要是你自身個人要 open-minded， 同埋你認識無論是國外啦、香港或者國外的市場是怎樣樣。咁頭先講到輸唔輸蝕咧，要睇市場，你自己了唔瞭解個市場，你讀緊個專業，而家需要嘅係咩類型嘅人才？咁我做少少補充啦。咁其實咧，之前有個政策叫 CIPA 啦，咁大家都聽過啦。咁喺 CIPA 之後咧，其實已經有好多嘅公司咧，都係認可我哋內地嘅畢業生嘅學歷嘅，並且呢個學歷唔需要翻香港再做啲咩證明嘅。咁另外咧，就係、是、如果某啲公司佢對你嘅學歷有懷疑，你好想入嗰間公司嘅話咧，你係可以去資歷評審局嗰度做翻一個審查，去 confirm 翻自己。同埋俾公司證明佢睇就係、是，我能力到咗，我呢個學位係堅嘅咁樣啦。咁另外咧就係、是一般嚟講咧，我哋好多時唔會特別做呢個證明嘅，除非一啲特別嘅行業啦，譬如你中醫啊呢啲。咁我哋翻到香港咧，就會建議我啲學弟學妹去考翻一個中醫嘅資格證啦。咁西醫都會有資格證啦。咁我自己做金融啦，之前咁其實我都會翻嚟考翻啲證券牌啊、保險牌啊，或者係一啲我哋叫做 CFA 嘅一啲牌照啦。咁其實我覺得無論你係咪喺內地畢業啦，就算你喺外國畢業，你翻嚟都係要考翻呢啲證明嘅，因為我哋就喺香港呢個社會，你要適應翻香港嘅一啲證書嘅要求啦。咁另外咧就係、是我覺得有時呢啲證書啊、資歷嘅證明有固然好啦，冇都唔使太擔心。好似我自己咁啦，我嘅工作經驗同我嘅生活經驗其實幫咗我好多嘅。譬如初初我點解會喺零售金融嗰度變到去電子銀行嗰度咧？原因就係其實我讀書嗰個年代，內地都未太興 WeChat Pay 嘅。咁但係我見證住內地嘅 WeChat Pay 點樣發展啦，去到今時今日內地嘅 WeChat Pay 咁多元化，我係知道曬成個用家嘅感受啊。咁變相銀行就好想將我調去電子銀行部嗰度，叫我將呢啲經歷寫曬出嚟，睇下點樣可以改善香港嘅金融支付嘅一個業務咁樣咯，係啦。咁你哋都可以多啲留意一下你哋生活啦，內地一啲新嘅科技啦，除咗支付系統之外啦，可能人面識別啊，或者可能其他嘅一啲技術啦，如果你有接觸過、了解過，你翻到嚟都可以揾翻啲相關嘅工作去幫手嘅。咁工方面可以有兩個 tips 或者兩個心理準備俾大家啦。咁第一就係其實你係可以根據自己優勢去揾工嘅。咁我喺天津嘅時候咧，我就專門揾香港企業同埋揾國際公司，因為呢類型嘅公司本身就係 open mind， 本身就係想揾啲國際型外向啲嘅人。咁你揾啱呢個切合點，你再去 interview 嘅時候，其實對你自己已經係有利嘅。咁翻返嚟香港啦，咁我本身啲香港人都唔傾向啦，周街香港人，咁所以咧我就攞我嘅學歷去做我個招牌嘅，咁我就揾中資嘅銀行企業啦。咁我揾嘅唔係純中資啦，咁當然係譬如我點解揾永隆咧？因為佢俾國內嘅招商銀行收購咗嘛，咁就一個好緊密嘅中港關係啊。間公司本身自己已經係一個中港兩地走嘅公司啦，咁亦都符合翻我嘅人物性格，咁我就可以比較容易去贏取我嘅工作機會咯。咁所以你一定要諗清楚自己嘅發展導向喺邊度啦。咁我自己永遠都係希望中港兩邊嘅關係係明聽到。even 我將來轉工啊或者點，我都會揾翻呢啲中港兩地走嘅公司咯。咁第二個心理準備咧，就係、是你要有心理準備，初去嗰邊做 internship 未必有錢，或者有錢嘅話會人工好低。咁你知香港可能下70-80蚊一個鐘啊，或者可能我大學生畢業出嚟幫人補個習都100-多蚊個鐘嘅。咁但係你翻去可能20蚊一個鐘啫喎。咁你唔好有一個心理 half feeling 就話我揾咁少錢啦、啊，都唔輕香。其實唔係嘅，你諗清楚你嗰時候你個 focus 點喺邊。如果你想攞工作經驗嘅話，你都唔好太介懷錢，因為所有 internship 嘅學生或者所有初畢業嘅學生，佢哋嘅人工可能都係5-6千蚊，甚至乎時薪得嗰20-30蚊，咁係好正常嘅。你唔好有 hard feeling， 開開心心咁樣做去接受就得噶啦。咁我首先覺得大家嗰種想法點樣改變咗先，先唔好將喺香港既定咗嘅生活模式代入喺內地生活。去到內地生活一定要用一個俾我哋撳到個 refresh button， 一個我哋要忘記，即唔係話完全忘記，但係唔好將香港既有嘅一套擺喺內地度。唔係話咧，我哋就會有好多時有比較啊，跟住之後可能因為大家係差異，就會可能會。會有很多負面的情緒，其實最主要就是首先不要抗拒任何的新的轉變，即係可能是就算我哋可能，例如我哋可能搭車啊，我哋而家可能就可能好簡單搭喺深圳度搭地鐵啊，
而家我哋好用緊八達通嘅，咁可能我哋咧喺內地嘅搭地鐵咧，我哋可能掃個微信啦，即係個乘車票啦，咁樣嘟落去，其實都係同一種方式，不過可能因為唔係我哋既有用開嘅一啲嘅科技或者我哋嘅習慣，我哋可能會覺得好奇怪或者啲乜嘢，咁大家有咩意見咧？或者我簡簡單單可能從四方面去講啦，我哋生活離不開衣食住行啦，咁衣服各方面啦，咁如果北方嗰邊就好鬼死凍啦，咁所以其實我哋一定要着重保暖啦。咁佢哋嗰種凍咧，其實同香港唔同嘅。香港可能濕凍啦，咁但係嗰邊係乾凍喎。咁所以變相你要注意就係皮膚乾燥嘅問題啦。咁你要買翻多啲滋潤嘅面霜啊，或者保護自己皮膚嘅一啲嘢啦。咁但係唔好睇小保護皮膚呢樣嘢，因為皮膚唔舒服啊、敏感啊，其實係一件好 annoying 嘅事情啦。咁我自己就經常經歷呢個皮膚敏感、乾敏感嘅事嘅。咁但係後屘我可能自己 prepare 翻啲適當嘅護膚品咧，其實就生活好愉快啦。咁保暖嗰邊咧就係、是、有一樣神器叫做秋衣同秋褲，大家有冇聽過咧？就係啲好貼身、加曬絨嘅打底衫，好似 Uniqlo 嘅 Ultra Heat Tech 咁樣嘅，係啦。咁其實你 Uniqlo 買 Ultra Heat Tech 翻去北方著得啱啱好嘅。我嗰時候零下負20度著都冇，完全係沒有問題嘅。仲瞓曬落去雪地度玩，我都覺得好舒服咁樣啦。咁住方面咧，就其實我哋一般咧港澳台嘅人都會住翻港澳台嘅宿舍啦。咁好似我呢啲特別要求想同啲內地人更加融合嘅，我會住內地宿舍啦。咁如果你話特別例子，你除咗住宿舍之外，你想搬出出邊住都可以嘅，但你要同學校申請證明咯。係啦，當你真係發現同你宿舍完全都夾唔到嘅時候，或者你又唔想自己一個住學校，你都可以去嘗試出邊租嘅。咁但係租咧，你就要小心翻點樣照顧自己日常嘅安全啦。咁行係點咧？香港多數都係地鐵巴士啦。咁內地咧就係動車啦，佢哋都有自己嘅地鐵嘅，咁都會有公車啦。咁其實佢哋嘅俾錢模式都係拍下卡啊，或者就咁抌一啲銀仔就可以俾到錢噶啦。咁但係咧我推薦大家兩個 app 啦。如果你動車咧就12306啦，或者微信買票啦。咁如果你係地鐵嘅話，其實就好似頭先啊 Chris 嘅分享啦，就係、是、微信嘟二維碼去俾錢啦，咁都好方便嘅。咁食方面又係點樣咧？香港就用 Open Rice 啦，咁但係其實 Open Rice 咧喺我的角度嚟講咧，仲有待發展同進步嘅。咁喺內地咧，我哋會用大眾點評嘅，點解咧？美團啊，美團叫外賣多嘅、啊。如果你中意出街食飯，因為香港人好少有外賣嘅，係啊。香港人好少外賣的，所以咧多數都係大眾點評去揾翻你啲餐廳啦，各式各樣嘅，唔同口味嘅都有。仲要最好嘅就係好多人嘅推薦咯。而你玩大眾點評，好似我咁樣，你可以將自己做到成 KOL 咁樣啦，就是、你周圍食嘢，周圍評價，然之後周圍攞分，去到最尾咧，你可以因為你嗰、那個account 嘅 level 好高啦，可能你變咗做 VIP 啦，你可以免費食飯嘅。講起行咧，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即係除咗我哋講嘅動車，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即係可能係去自行踩單車嘅啫。咁咧，其實咧，我本人亦都試過喺泉州同埋深圳嗰度踩單車。咁喺泉州咧，咁啊好榮幸咧。咁啊，其實泉州嗰邊踩單車文化咧，頭一個鐘係免費嘅，咁之後先至可能係段半鐘收費。其實咧，喺呢一樣嘢，其實佢亦都好鼓勵我哋喺我哋生活咧，係鼓勵人去做運動。